微又嚟啦！終於到我放大假啦！自從上次翻咗香港之後，我都冇放過假咁滯。跟住今次就一年就放2個禮拜。咁就因為我媽咪同家姐嚟咗英國揾我啊，探親啊。嚟緊就有2個禮拜嘅歐洲之旅，我就會帶佢哋去英國玩啦，去法國啦，同埋去荷蘭。咁我而家就好期待啊，好期待見到佢哋。但我諗佢哋應該攰到飽，希望佢哋可以盡快搞掂 jet lag。同埋好彩就係而家嘅天氣都算唔錯，即係10幾度。我已經見到佢哋啦。咦，傻咩？你開心開心開心！耶！辛唔辛苦啊？攰唔攰啊？我唔攰啊，佢攰啊！嗨，今日係我哋倫敦嘅 Day One 啊！Day One 我哋嚟咗第一日之旅啊！ Booth Market，我哋嚟咗 London Bridge Booth Market。哇，好靚！我哋而家去食嘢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作為一個專業嘅導遊，我而家就負責緊排隊去買呢一個好多旅客食嘅西班牙海鮮飯，跟住我家姐同我媽咪就喺附近做周圍行下。我哋買咗呢個西班牙海鮮飯啦，期唔期待啊？期待，睇見都好味喎！試下好唔好食？我見佢啲pan係新出嘅咯，啱啱。好唔好食啊？咩味道啊？梅心味，燶味？好中意咖喱味。唔係好爽喎。唔係好爽，即係佢個質感唔係好爽。 OK，咁咪個質係好濃味，好似龍蝦湯，係啊，龍蝦湯嘅味。但應該佢要夾呢啲落去啊。青豆咯，應該要夾青豆 Why？因為英國人好健康。但呢個係意大利，呢個係西班牙菜。呢個係咩啊？記唔記得啊？肉卷啊，肉卷啊，豬肉卷、ginger pig 啊，我哋去到 ginger pig，煎雞呢個 sausage roll。好啦，我哋打開佢廬山真面貌。哇，開啊！開嚟見我歡哇，好厚肉嚟㗎！係啊，好大嚿咯，好似牛肉咁樣喎。入邊係啲免治肉嚟㗎。哇，試下先，熱唔熱啊？熱㗎，熱啊！軟軟地。係咪 OK 啊？ OK OK，夠唔夠飽啊？夠啦。啱啱佢話勁肚餓，搭緊車過嚟嘅時候話肚餓。好厚喎！係啊，勁厚啊！大過你塊面啊！講笑，講笑。我塊面咁大，冇可能大得過。好味啊！好味啊！好味喎！呢個都係6磅半啫喎，有2嚿呢一個 size 喎。呢個我哋切咗一半，抵食喎，仲要佢燶燶地。係煎脆煎脆。係啊，酥皮酥皮。就喺個陽光之下食佢，更加保暖啊！啱啱我哋食嗰個 paella喺個陰間嗰度食，跟住阿媽話食呢個就去有陽光嘅地方啊，暖啲啊！同埋頭先個西班牙茶凍得好快咯。同埋咧，佢有先呢個入邊都好暖咯，仲係。佢辣得嚟咧，辣得嚟咧，我又可以食到噶嘛，唔係好辣啊嘛。呢個呢個係啊。呢個辣咩？呢個辣咩？少少辣啊！調味嚟嘅。黑椒嚟啫嘛，黑椒都辣。辣啦辣椒，奇怪。我帶咗佢哋去我最愛嘅 Bread Ahead 啊！跟住開頭家姐話係咪嗌1個我哋3個 share？我話我唔會同你 share 㗎。調轉咗嗰個雲呢拿喺上面㗎。哦，咗晒個 cream 唔緊要咯。你試下，你搣少少試下外邊，你睇下啱唔啱食。凍甩咁。I think that's 呢個新鮮出爐啊！超香啊！睇住會漏糖啊！係咪熱辣辣㗎？唔熱㗎已經。我哋而家去咗睇船同埋睇 Tower Bridge， 好大風啊！我哋啱啱食完呢個意粉，因為我阿媽已經話要食飯或者食意粉，佢唔食包，佢 declare 咗佢唔食包，頭都痕埋大佬。跟住好彩揾到間意粉，跟住嗌咗個番茄意粉，好彩佢都肯食。今日簡直係旅客之日啊！我哋已經去埋呢個 Big Ben 同埋西敏寺啊 ！Big Ben 比我想象中靚喎，佢係金色 bling bling 咁樣嘅喎。
of the Gaza， 而家開始出嚟啦。嗨！今日勁好天啊！我哋喺度等緊後邊已經行緊，等緊，準備緊出嚟啦。有6隻馬仔。但係唔知行去邊嘅其實。呢度最好睇喎，我覺得。我哋可以寫個攻略啦，而家。佢兩隊都睇到啊嘛，我哋。好唔好睇啊？啊，好睇啊！係啊。我見呢個婦人係咁拍手。好嘢，好嘢。我哋而家去咗 Horizon 22，係一個大廈嘅其中最高嗰一層，跟住就可以睇到倫敦嘅全景啦。又唔係咪全景呢？睇到倫敦一個高空嘅倫敦，免費㗎，但係就要上網 book 咯。同埋佢呢度呢幾好就係佢係室內咯，因為我之前去過 Garden 102啊定唔知乜鬼 Garden 免費嗰個戶外，跟住有時都好大風，都唔留得好啦。但係都喺室內其實都有佢嘅好處咯。好濁水啊！佢淋咗出去出邊㗎啦。你介紹下。咪幾位？邊度係塔橋？呢度咯。嗰個係咩啊？即係泰晤士海橋咯。尋日睇嗰度好尖嗰度啊，你指示出嚟。咦？做啦。又嚟啦！我哋已經翻咗倫敦啦，今日第一日喺倫敦，我哋就去咗大英博物館。今次都係我第一次嚟，睇下佢入邊有啲咩展品。我諗我都唔識噶啦，純粹乜都影下行下啦。哇！呢度影相1樓嗰度啊，樓梯間。我哋呢度係邊度啊？介紹下。英國嘅大英博物館。係啦。睇歷史嘅，有唔同國家㗎。你都未睇，你係知咁勁嘅。哇，超靚喎呢度，係咪好靚啊呢度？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好靚，值得一睇啊！唔使錢㗎，仲要係嘛？係啊，係得閒嚟啊，好近嘅。去到中國館就諗起嗰個和文特好多中國嘅嘢。